哇！呢個咧猛咁照鏡照鏡，因為佢從來未見過自己個身形係咁咯。咁我哋咧已經幫過好多唔同嘅女仔同埋 model 咧去試身啦，好搞笑啊！你未必認得佢哋個樣嘅，一除衫啦你就話哦，原來係你，我記得係啊，因為如果佢個身形特別咧，就會記得佢點樣咯。你記唔記得咧呢一個豆腐胸問題嘅女仔啊？因為咧佢生咗3個 BB， 以為已經冇得救啦，就好擔心啲胸肉會鬆啦，同埋有機會接胸咯。係咪媽媽容易出現呢個情況多啲㗎？未必㗎，着個胸圍好錯，就算係發育嘅女仔，我都見過係豆腐胸咯。啲媽咪以為佢哋發育，就買啲細細嘅胸圍去，咁壓住佢，咁就會變咗豆腐胸咯。唔係嘛，後生女個胸都可能會冧晒㗎。咁但係我哋教佢着翻一個啱嘅內衣同埋撥肉嘅手法，咁佢就會變咗超開心啦！見到成個胸型身形都會唔同咗咯。講到咧覺得效果好神奇咧嘅 model 啊，我就諗起佢啦。哇！唔係講笑，我係咁望自己，好開心係嘛？係啊，好開心。係我要做乜嘢？記唔記得佢啊？呢個記得，呢個咧猛咁照鏡照鏡，我哋拍嗰陣時佢都自己喺度照，前後咁照，因為佢從來未見過自己個身形係咁咯。佢一嚟嘅時候啊，個胸圍咧係離罩嚟到離晒譜㗎。好多人錯覺覺得自己個胸細咗就去買細啲，反而係會離罩咯，未必個胸圍大而離罩嘅。佢哋可能呢個係比較私隱嘅部位，所以唔會去主動去問人咯。試過有客人咧50幾歲，佢都從來未試過胸圍㗎，咁咧佢係就買翻一樣嘅 size，將成個人變肥咗啊！咁佢就以為自己中年發福咯。千祈唔好啊，我就最唔想肥啦。呀，咁你快啲嚟試下啦！好啦，馬太，我哋而家去啦。好啊，好啊。